我唔係設計界嘅人啦，我做廠嘅。咁我對設計認識咧，就當然係我哋自己做工業設計啦。咁因為識咗阿劉小康，咁我對設計嘅眼界都擴大咗好多。咁我諗我可以講乜嘢決定設計啦，都只能夠 through 劉小康嘅 work 嚟講下我嘅理解啦。我覺得咧係好難決定咧點樣有一個某個因素決定設計，即係有人講係文化決定設計啦，歷史決定設計啦，即係好多原因都影響緊設計嘅。你話揾一個咧就即係最重要嘅因素，我諗好難。阿 Freeman 有同我介紹過展覽，每個部分我都覺得咧係有唔同嘅重要因素。好似第一個係香港故事，咁劉小康同佢師傅靳埭強喺香港故事入邊嘅角色，當然係嗰個推動呢個設計啦，平面設計將佢帶到國際水平嘅設計帶到嚟香港。喺呢度咧就係歷史決定咗佢嘅設計啦，因為個人嘅影響喺歷史上邊好卑微嘅。咁我諗如果歷史大勢之下，劉小康講出呢個故事，做出嘅設計都係俾歷史影響嘅。咁第二部分應該係最重要嘅商業嘅設計，可以比較哲學咁諗啦。商業設計上邊咧係一個存在設計決定咗一個設計，因為設計師唔係生產商，佢唔係 final execution。我記得設計嘅定義啦，即係我睇過，我覺得最好係 planning to plan， 即係一個高層次嘅思考，你交出一套計劃俾呢個客戶，而你所做嘅嘢都因應當時嘅環境，一切已經係公司已經有喺度啊，市場有喺度嘅啦，你都因應一切先已經定咗喺度嘅嘢嚟決定你設計，所以我會簡單啲講係存在決定咗商業設計。咁第三個咧，劉小康我最初識佢咧就係其實未識佢咧，我已經留意到藝術博物館門口嗰張凳啊，嗰啲原來就係劉小康做嘅公共藝術，係參與香港人建構呢個身份，幫呢個城市咧建構呢個身份嘅一部分。所以喺呢部分，我覺得係呢個身份決定咗呢個設計。跟住嗰幾個都應該係個人趣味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興趣決定佢嘅設計。去讀董仁之老師一個書法大師嘅書嘅心得。咁呢個就係都係阿 Freeman 一直有鑽研同埋喜愛好嘅一個部分，就係書法。咁呢個就佢嘅個人修養啦，決定咗呢一部分嘅設計啦。咁最後一個部分咧，就係講翻頭先講嗰個椅子嘅公共藝術啦。佢就將裏邊做咗好多一連串嘅演繹，就叫做椅子戲。即係邊個包括我後邊呢個都係椅子戲一部分。咁呢個咧就我聽阿朱文講過嘅，都就其實好容易明。椅子就係大家坐嘅，亦都係一個權力上有啲位好多人爭住坐，有啲位咧就輪流坐。咁呢個椅子戲上邊就係關係決定咗呢個設計。劉小康咧係一個好好玩嘅人，即係好玩係肯定係決定咗佢。但係好玩之餘咧，我識咗12年，我2003年佢嚟揾我去嗰個設計周度講即係分享我哋嘅做設計生意嘅心得。應該2003年識佢，咁12年咧同佢又係工作 partner 啦，又係好朋友啦，訪問好多工藝師啊、藝術家。咁我發覺佢有一樣嘢咧，佢係好有好奇心，而佢嘅好奇心咧係去到好深嘅，用咗好多心機去準備安排啦，就係要去一個喺日本嘅一個製造竹炭產品嘅地方。咁呢啲都係一個我睇到佢佢個興趣嘅一個脈絡嚟。佢對一啲事情嗰個精髓咧，好迷戀嘅，想窮根究底，睇嗰件事情咧
去到極致入邊咧，嗰個元素係乜嘢？即係例如竹咁樣，我諗呢個展覽有啲竹嘅，我亦都用咗好多年嘅時間出過書啊。一放假就聽到去台灣啦，佢就係想揾到竹嗰個 essence 啊，即係譬如呢啲咁啦，佢都係好想揾到茶入邊代表到一啲咩文化精神啊，或者喺個器物入上邊咧有啲乜嘢係嗰個最 pure 嘅精髓可以提煉到出嚟啊。咁佢就將佢一個人生同佢嘅工作啦，即係先前頭先講嗰啲就係玩，佢都係掛住同佢工作冇乜分別嘅。所以你問我點樣決定到劉小康，就可能佢都係一個呢個對物質嘅精華，一啲佢嘅神韻嗰種嚮往同埋追求，就決定咗佢一生做啲乜嘢。當然佢一生做嘅嘢就係設計咯。咁所以我都翻轉頭講，我諗佢嘅好奇同求知就決定佢嘅設計。最好玩咧，當然係Freeman揾咗好多藝術家同我哋玩嗰陣時，嗰個叫 Art Emotion 嗰個project 啦。咁同呢個合作咧，都唔止係開咗呢個即係同藝術家合作嗰個一個新嘅領域啦。對我嚟講，從來未試過。仲咧帶咗我上去富德樓，咁咧喺嗰度原來好多朋友聚埋喺度嘅，咁有好多藝術家我哋喺嗰度識咗，有插畫師啊，有油畫家。咁嗰次嘅合作咧就係將其實 open end 嘅，到而家都從來冇正式完嘅，應該仲喺度嘅。咁我哋嘅出發點就係思考咧藝術，除咗畫完幅畫擺喺博物館，就打咗燈俾人定期嚟睇，可唔可以俾人帶翻屋企啊，着喺身啦？即係等除咗幅牆或者展覽館之外咧，仲有啲咩可能性可以俾佢再重新展現？即係話有冇一個 second life 啊？或者可唔可以俾一啲用家去擁有啊？或者係一個私人嘅地方繼續欣賞？咁劉小康係一個設計師，我就廠佬，咁就試下咯。咁我哋有一個 division 係車袋嘅，咁我哋就 explore 咗好多車袋啊，將啲 artwork transfer 上去一啲平面嘅 technique，咁都唔容易嘅。咁我哋想成個產品就好似一個畫框咁樣，可以比較有尊嚴啦，或者係全面咁展現翻嗰個作品啦。咁有好多咧都係叫翻個藝術家一齊做，譬如呢啲係劉小康一齊做嘅，即係點樣擺布啊 cut 啲乜嘢落去啊。咁亦都講下，因為做個袋都可以好多 format 嘅，有啲展現得好啲，有啲 function 得好啲。咁我哋就揀咗啲唔係好 function 就唔係最好嘅硬刮刮嘅呢個。咁但係我哋最後覺得呢個係可以好即係好忠實，或者俾足夠嘅面積嚟表現呢幅畫作。咁我哋又當然入邊有好多我哋做產品設計嘅 touch 啦，都係唔想去 distract。咁喺個過程入邊，我哋同每一個藝術家就好緊密咁合作，佢哋嚟我哋 workshop 一齊諗啊。咁最大嘅挑戰都係點樣印上去印得好。我覺得可以學年輕人可以學劉小康，就係佢嘅好奇同埋追求咧係大於一切。佢係唔怕蝕底，佢做好多嘢。even 而家都係譬如做公職啦，幫朋友諗嘢啦，佢亦都幫過我哋嘅網媒啦，係免費設計logo，主場新聞個 logo 係設計嘅。我哋公司嗰啲 logo 佢係收錢嘅，不過咧幫網媒做嘅 logo 佢係唔收錢嘅。佢經常都做呢啲嘢。
佢純粹因為當然佢認為值得支持佢先做嗰單咧。咁佢最大嘅推動力亦都係翻去，我覺得推動佢做咁多設計都係佢個好奇同一個追求啊。咁我亦都知道佢最初點解可以得到近地勤欣賞，就係佢真係好渴望可以有機會做設計。佢嗰陣時真係好抵得諗，乜嘢佢話幾蝕底佢都要做，佢就係一定要咧可以同阿近地勤一齊做嘢。有啲設計咧好難嘅，唔係你想做就可以做到。尤其產品設計、平面設計咧，而家有一個諗法就係你做唔成建築師，你就去做設計啦。你做唔到乜你就走去讀設計啦。其實真唔係嘅，設計 deserve 有最好嘅人才。我反而話應該話希望多啲有能力嘅年青人啦，唔好放棄設計。而真係已經決定咗做設計嘅年青人啦，俾心機紮好馬，好多功夫要學，亦都唔係淨係純粹學識用軟件啊、上網抄嘢啊，咁又自己都要讀多啲書，有多更強烈嘅文化根底，咁你先有呢個表達能力啊。如果你自己設計啦，你講唔出、寫唔出、畫唔出，咁就即係傷殘嘅。咁你有幾好嘅 idea 咧，都冇辦法攞到出嚟，因為設計係一個唔係藝術嚟，係一個應用嘅藝術啊！你一定要係賣得到、sell 得到俾一個買家。咁如果你諗住唔想面對買家，唔想面對呢步，你應該要考慮做藝術家。